喺已經成功數碼化轉型嘅個案同埋項目裏邊，會唔會可以提供到俾本會一啲實際嘅開支嘅數目？就係話呢啲數碼化轉型項目未成功之前開支幾多？而家佢成功啦，數碼化轉型啦，能夠節省到幾多開支呢？咁我哋有實際嘅數據能夠嚟到量化數碼化轉型呢，實在對節省公帑嘅效果嘅。多謝主席。請局長。好多謝主席。其實咧喺公務員嘅編制每兩個年度每個年度減2%呢一個咧，所慳到嘅錢呢，係會計咗入去財政司司長要求每個部門佢節省2%嘅經常性嘅開支嘅。咁其實咧我嘅理解咧，其實呢一個咧佔嗰個即係佢慳嘅2%嘅經常性開支裏邊呢，一個好大嘅部分添。咁所以我哋雖然我哋冇去計翻嗰個慳咗個人頭慳咗幾多錢呢，但係絕對咧係構成嗰個每年慳翻慳2%嘅經常性開支裏邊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嚟嘅。主席，呢個係可以喺呢度好肯定咁講俾大家聽，咁所以呢一個係唔需要擔心佢個錢係會太少嘅，而且因為部門佢要交嗰2%嘅經常性開支嘅節省啦，所以佢唔能夠咧全部咧都淨係去刪減一啲個工資或者嗰個薪酬或者對政府整體嘅開支嚟講呢係好低嘅水平嘅人嘅，因為如果咁呢，佢嗰個2%要減嘅開支呢，佢係減唔到出嚟嘅。咁第二呢，就係數碼化轉型嘅節省。嗱呢一啲呢，如果我哋係有大嘅項目啦，我哋需要嚟財委會嗰度申請撥款呢，我哋都會有一個估計喺度啦。一啲小嘅項目呢，好多時我哋比較難去量化呢，因為好多時節省咗出嚟嘅人呢，我哋會用咗喺其實增加咗個工作嗰度啊，變咗我哋唔加人做多咗工作，其實就係嗰個結果出嚟啦。咁一個我哋時時都引述嘅例子就係統計處啦，統計處用咗 AI 之後呢，佢其實節省咗好多文職嘅同事，但係佢將嗰個資源呢用咗喺佢比較高級嘅同事嗰度做多咗工作，咁呢一個呢，都係一個好典型嘅例子啦。